Hello， 歡迎大家嚟到幣加貨節目，我係你嘅節目主持人心心仔，大家都係心心仔。Bitcoin 報價76,900啊，陰公啦，跌咗幾多日啊？1、2、3、4，跌咗4日，我哋即係由星期六日開始跌，咁就之前曾經上過8萬幾，企穩咗好幾日啦，跟住最後尾都係 drop 翻落嚟，去翻而家76,900。咁啊 ETH 報價 ETH 就係2119，咁啊高位就2300幾，跌咗10% 左右啦 around。咁啊 Bitcoin 就冇10% 嘅 ，Bitcoin 就大概係跌咗幾多啊？7000跌咗5000蚊左右啦，5000蚊就係8% 咯，未夠10% 嘅。咁啊發生咩事搞到咁咧？成件事？咁準備有好多資料啦，今日咁啊圖表分析最後尾會講下成個Bitcoin 個結構啊，即係個升勢個結構有冇受損，仲係咪良好跡象咁樣嘅？咁先嚟睇睇新聞發生咩事。其實就大家都應該會知發生咩事㗎啦，就係即係星期六日開始跌，咁跌得最勁就係星期一朝頭早嗰鑊開始 drop 得明顯啲啦。原因其實就係呢一度黑色星期啊，咁爆咗6億幾，6億幾其實唔算多啊，不過喺一個叫做V 型反彈進行中嘅狀態，突然間咁樣就個打擊會嚟得慘少少咁樣啦，6億幾啦爆咗。美國嘅美債嘅殖利率就狂升啦，風險資產魅力就大減啦。殖利率即係國債啊，買美國國債咧咁就收息啦，咁無風險利息啦，被譽為。咁如果一個無風險收息都可以賺錢的話咧，咁何必要買一啲風險資產即係升咧？咁呢個就會影響到股票啦，同埋 crypto 嘅。咁其實呢度就冇講太多，其實點跌嘅。咁我哋直接去講點解會跌啦。就係呢單新聞，就係呢一個，就係特朗普喺星期日晚啊，咁就即係講咗句嘢，就係話你哋冇時間啦，星期二就同以色列傾下點樣打你哋先。咁呢個所謂嘅打你哋就係預告重新啟動呢個軍事行動對呢個伊朗，咁就變得嗰個局勢又唔明朗。咁其實再賴少少配合啲咩咧？就係上個禮拜嘅美國 CPI 數據啦，即係通脹啦，3.8% 啊，咁超誇張啦！成件事仲要呢個超出預期啦，去到咁高，即係個油價係拉升咗成個通脹好犀利啦。咁點解通脹會令到啲 crypto 啊或者啲股票會跌咧？咁樣原因好簡單，就係通脹升。然後聯儲局咧嚟緊咧係唔能夠減息啊，因為減息咧令到嗰啲借貸成本啊，借錢平啲啊，即係嗰個利息。咁然後大家就會借錢去做生意啊，或者係借錢去做唔同各類嘢。咁呢一個咁嘅政策咧，有機會係會推動到經濟向上嘅，然後令到嗰個通脹升得更加勁。咁所以聯儲局冇得減息，咁就流動性受影響啦，咁就一啲風險資產又跌啦。其實就賴住呢個通脹本身升得好勁嘅呢一下嘢啦，再加埋呢個戰爭嘅影響啦，就令到呢個星期六啊跌得比較明顯啦成件事。呢一支紅色咧係15號，15號即係講緊禮拜六禮拜五。已經分唔到邊日啦。呢個係禮拜五紅色大支，跟住呢個禮拜六、禮拜日，其實係上個禮拜五開始已經明顯大 drop 落嚟㗎啦。咁但係嗰陣時都仲叫喺8萬附近，即係就覺得上上落落，即係冇乜太大影響嘅啫。點知星期六日就開始叫跌穿埋呢個8萬，上唔翻去，冇呢個力啊。咁然後我哋就發現個結構好似受影響啦。咁繼續講呢個新聞啦。喺呢段期間咧，Strategy 繼續大力掃貨。咁買咗20億，好多啊，20億。咁total 84萬啦咁樣。
咁 ETH 咧都係掃貨，買咗7萬粒，咁啊接近5% 啦。佢嘅總供佢嘅持貨佔呢個咩5% 咧？就係 ETH 嘅總供應量嘅5%，大概600萬粒附近。咁而家佢 around 係4.37% 嘅，佢哋個目標就係要 achieve 到呢個5%。咁而家佢係差76萬左右嘅啫，爭76萬粒 ETH 咧，佢就可以 achieve 到呢個5% 嘅目標啦。76萬根據佢夜買7萬粒咧，買多10次啦，買多10次佢就搞掂噶啦，成功噶啦。然後我哋睇下其他資料先。一個比特幣現貨嘅 ETF 啦，我哋望到陰公啦，紅色係流出啦，括弧琴日係呢個6億4，上個禮拜五係2億9，跟住有個流入億零啦，上個禮拜再嚟獲6億幾流出2億幾，即係基本上其實呢個跌勢咧，唔係講緊啱啱嗰禮拜五先出現啊，其實已經係成個幾兩個星期 keep 住都係咁流出。咁令到嗰個 Bitcoin 個價唔能夠企得穩啦，因為少咗好多淨流入啦。之前都係由5月開始啦，淨流入6億、5億、4億咁樣有呢啲力嘅推動啦。咁現貨 ETF 嗰 part 就會弱勢少少啦。咁然後望翻路指5月而家咧仲係正喎，估唔到喎。點解5月仲係正咧？咁其實我哋望一望呢個 Bitcoin 個圖啦，呢個 Daily Candle 啦，呢一條黑色咧，我就係擺咗喺呢度5月1號嘅開市呢個位，個價就係76,400附近。咁而家個價係76,800啦，所以你會發覺仲係正㗎，即係其實而家5月過咗19日啦，今日係19號啦，呢19日嘅升幅差唔多已經抹除晒啦，隨住呢一個 weekend 嘅進行。咁之前一路講緊呢個 sell in May and go away 㗎啦。咁喺傳統嘅美股上邊，即係大家覺得5月都係危乎啦 ，take profit 啦，賺夠啦，休息啦。咁而家就點解要喺升翻嘅時候先出現呢件事？咁就冇辦法，只能夠講呢個時也命也。對上2年其實5月都係升㗎，升10%，升11%，係 double digit 㗎，即係嗰個回報。咁再對上3年就紅色啦，負6.98啦，負15啦，負35啦。咁而家26年仲係維持到正數，即係喺6年裏邊其實就3年負數，2年正數，今年係第6年。究竟可唔可以 keep 到綠色啊？有冇啲咩利好消息可以推動Bitcoin 或者叫做成個 crypto 市場咧？Clarity 法案叫做過咗個 markup 嗰關啦，即係逐條審議個關啦，即係民主黨嗰邊都有投票通過啦。咁就要等到8月定7月尾定8月醒唔起，但係要等2個月，然後先會叫做參議院去投票嘅。咁呢個利好消息嘅力就會遠咗少少咯，未咁及時啦。咁我哋再望呢個比特幣嘅貪婪指數，去翻25啦。上個禮拜40幾仲好開心，即係去翻一個中性 neutral 嘅位。而家extreme fear，即係原來只要跌唔夠10%、8% 左右，即刻可以令到成件事個情緒去翻一個勁低嘅位。我哋望翻呢一個對上1個月嘅貪婪指數啦，由4月20去到而家5月19啦，1個月啦，30以上 keep 住徘徊好平穩，一夜就對翻落嚟，而家20幾，咁就但係暫時嚟講都仲係一個 range 嘅底部啫，佢未穿翻嘅。如果望呢3個月睇嘅話咧，即係其實我哋都運行咗喺呢個20至30上邊好一段時間啦，最高位去到49添啦。咁而家叫做穿翻30，落翻20幾，我哋唔好去翻20頭。其實件事我覺得都 OK 嘅，只要貪婪指數唔好去翻20頭，因為20頭係一個幾明顯嘅界線位，再對上叫做幾個月
突破咗20就上咗去20幾至50嘅位啦，而家就回翻落嚟啦。咁然後我哋望埋最後一個新聞，呢個新聞係咩咧？Glassnode 就係一個鏈上數據嘅分析機構，咁佢就警告啦，3大指標啊有個警訊出現啊，會唔會跌翻落去6萬㗎？冇啊！點解會咁咧？就係ETF 嘅資金加速撤出啦，咁啊規模創近期新高啦。咁頭先我哋都望到啦，近即係1-2個禮拜、2-3個禮拜都係 keep 住淨流出，即係下下都紅色幾億咁流出。咁所以令到成件事和咗啦。跟住然後另外一個叫做 CVD 量價指標啊，咁啊一個叫量價指標差啦，咁就追蹤一個主動市價單嘅交易量。判斷究竟係買入啊定賣出係推動個價。咁啊，我哋望到 CVD 係一個深度嘅負值啊，代表賣方係主動以市價單去擊穿個價，即係啲人係直接我唔係 set 價，我唔係 set 止蝕位低啲啦，而係大家見到蝕錢啊或者跌緊賣出啦，直接市價都賣啦，唔係再 set 價啦。咁呢一個咁嘅數據啊，望到原來大家已經驚豬啊，主動賣出咗呢件事。咁然後支撐位究竟喺邊咧？咁然後分析師咧就話76,000至即係74,000、75,000、76,000呢個位咧有一個比較強力嘅支撐嘅。咁啊，如果穿咗嘅話咧，咁啊下一波望嘅話就可能係更低啦。其實佢就冇講得太多嘅呢個位。咁而家即係我哋直接可以去圖表分析，望清楚啲，究竟成件事嘅發展去到邊？圖表分析未開始之前，就有樣嘢要送俾大家嘅。嗰樣嘢係咩咧？就係今個禮拜其實係一個 Bitcoin 嘅一個歷史星期啊！呢個咩歷史星期咧？就係 Bitcoin Pizza Day，就係當年啊，2010年啊。有一個爸爸工程師嚟嘅，都係中意 Bitcoin 嘅。佢用咗1萬粒 Bitcoin 買咗叫做2份 pizza。咁啊，而家計翻條數，大概係值7億零啦。7億啊，7億係啦，7億零蚊美金啦。當年係40幾蚊美金，咁而家係7億美金。咁啊，呢件事講緊係10年啦，16年前。咁呢度咧就有一份禮物。呢份禮物咧就係BTSE 送出嘅禮物，咁然後就大家見到一個 pizza 啦，咁裏邊係啲咩咧？就係一個 pizza 嘅鎖匙扣，唔係鎖匙扣啦，即係一個掛件啦，可以掛喺啲包包度啦。一個 Bitcoin 嘅 pizza 掛件，軟綿綿咁啊，一個公仔好得意啦。然後就係一堆 LEGO，呢堆 LEGO 咧最終咧就可以砌翻一個叫做Bitcoin Pizza 出嚟嘅。咁啊，呢度有2份禮物，而家咧就會喺 YouTube 呢度送出一份呢一個 BTSE 嘅禮物。咁就大家只要喺呢條片下邊留言，就話多謝 BTSE， 我想要。咁然後為期1個禮拜，下星期2嘅時候咧就截止啦。咁我就喺呢一堆人裏邊咧，咁就要抽取一個呢個得獎者。咁啊，最重要，你係要透過我嘅呢個 referral code 去註冊咗，為之憑證，即係為之有效。咁所以你留言嘅時候咧，留多謝 BTSE， 我想要，然後留埋你嘅 UID BTSE 嘅 UID。咁啊，點樣可以成為呢個 BTSE 嘅用戶咧？咁大家可以去我 IG 啦，去我 IG 嘅時候咧，你求其撳我一個 post 都得㗎啦。咁啊，撳置頂嗰個最簡單啦。置頂嗰度咧，呢度咧就會有呢度咧第3頁置頂嘅 post 就會有個 referral code。咁你開戶註冊呢個 BTSE 嘅話咧，咁你就會見到自己個 UID 㗎啦。咁你就可以喺度參加呢個抽獎。
如果你呢度見到嘅話，你又覺得冇得 copy and paste 好慘咧，咁你喺個右邊嗰啲 caption 嗰啲字嗰度咧，都會見到有呢個 BTSE 嘅邀請碼噶啦。咁你呢度就可以 copy and paste。我每一個 post 其實右手邊呢度咧都會有呢個邀請碼嘅，咁你就可以叫做開戶註冊，就係咁簡單。咁啊呢個禮物就會係咁樣送出一份。咁啊，大家留言多謝 BTSE， 我想要嘅你嘅 UID， 咁然後我就會望到究竟你呢個 UID 係咪經我個 referral code 去註冊開戶，咁就可以送俾大家啦。就係咁，為期1星期。好，跟住我哋嚟呢個圖表分析啦。圖表分析呢個位咧，其實係純粹標記一個位置，就係5月1大概係76,400嘅位置開工嘅5月份嘅 Bitcoin 價。咁而家去翻呢個差唔多5月頭嘅位啦。其實呢個水平線要擺喺邊咧？有2個位可以擺。第一個擺喺最近嘅一個低點。點為之最近一個低點咧？我哋呢度見到升高，然後跌翻落嚟啦，係咪？咁升高之前最低個位咧，就係呢度啦。呢一個叫做開盤收盤價嘅位，咁就擺喺呢個位置啦。可以另外一個位置可以擺邊咧？就再擺喺之前嘅低位，就係叫做呢一個位啦。咁啊，大家明白一啲叫水平位點樣擺嘅判斷喺邊咧？就係咁樣啦。咁另外仲有一個位係擺咩咧？就係擺曾經嘅高點，就係呢一個之前嘅呢一個高點。由低位上到嚟跌翻落嚟，然後突破上去，曾經嘅高點就係呢一個位。咁所以如果要擺嘅話咧，其實咧係有2個位，第一個就係呢一個，第二個就係上少少嘅呢一個。咁喺呢個情況咧，我就會用一個叫做用一個長方形去簡單啲。原來有2個位，咁呢一條綠色嘅條條就係佢嘅支撐位。咁呢個綠色條條嘅支撐位咧，先嚟報價俾大家睇先。74,900，74,900，即係你當75,000啦。再上少少嘅呢個位就係75,600，75,600。所以74,900至75,600呢幾百蚊嘅距離咧，就會係有一個叫做支撐位。距離而家76,000幾咧，仲有千零蚊。所以我哋喺一個預期望呢一個趨勢咧，其實好大機會係會跌落呢個位，先有力再上翻去嘅。咁啊，而家仲有千零蚊嘅位置跌啦，可以咁講。咁所以我哋係要觀望態度，睇定啲先嘅。咁而家我標一標個價俾大家啦，方便大家去見到啦。標遠少少啦，呢一個位置就好大機會會掂到先再反彈。然後我哋望另外一樣嘢，望下個趨勢呢個結構有冇改變到。咁可以點樣望咧？就係望啲低點。呢度一個低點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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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低點啦。我哋望到晒啲低點。如果我哋要連住佢的話咧，你會發現嗰個趨勢咧，大家望到嘛？假設而家呢度都係個低點啦，我哋會望到佢越嚟越平坦啊！即係嗰個趨勢越嚟越平坦，即係創新高或者繼續上個力。嗰新高嘅意思係比佢早一個高點更高嘅意思啫，唔係歷史新高啊！咁呢一個狀態咧，我哋會預期到佢有機會係形成一個咁樣嘅波，有機會上翻去又落。呢一個就係可以預期到嘅一個趨勢，但仲有一個叫做比較好嘅情況反映到咩咧？而家每一個低點咧，其實都比上一個高嘅。就算而家我哋呢個假設而家就係一個低點啦，76,000零，都比之前呢個係高嘅。所以個趨勢有冇叫做影響咗咧？未算有影響嘅，未算有影響嘅。點為之有影響咧？就係呢個低點去翻呢一個位置，就係比起之前嗰個低點打一個平手或者一個更低咧，咁就會覺得個趨勢破壞咗啦，個結構破壞咗啦。呢個就係嗰個我哋要面對嘅情況。咁啊越嚟越近㗎啦，呢件事有啲危豬嘅情況。咁但係放心，當佢跌得咁狠勁嘅時候咧，應該會有個小反彈。嗰個反彈係咩咧？嗰個反彈就係升翻一半左右，然後就會繼續跌。咁呢個我哋可以預期一下會發生呢件事啦。
點解咁講啊？因為升10格啊，跌5格，升10格啊，跌5格。咁啊，而家調轉啦，開始跌嘅話，咁點啊？跌10格啊，升5格啦，跌10格啊，升5格。我哋就會可以預期呢件事嘅發生。咁呢個就係最簡單嘅少少圖表嘅分析啦。然後我哋再望翻之前嘅呢一個位，曾經嘅高點呢一個位置，升咗上去突破跌翻落嚟呢一個位。本來呢度有個支撐位嘅，呢個位置係幾多呢？78,700嘅位置，78,700嘅位置。可惜啊，就係呢個 weekend 特朗普就話：伊朗你時間冇啦，要 GG 啦你，重啟呢個軍事行動，咁就一下跌穿咗。就算之前呢度企咗咁多日咧，都冇用，個支撐就係支撐唔到成件事。咁跌穿咧，突破咧，其實應該要有個 retest 或者回踩嘅上翻嚟，咁然後再落。咁呢件事咧，我會預期佢會跌到落去呢個綠色條條啦，咁然後會有個反彈啦，即係跌10格升5格啦，又或者用一個叫做黃金比例嘅分析去望咧，就係會上翻去一個叫死貓彈嘅位置咧，然後先再落嘅。咁然後我喺呢一個狀態底下，我哋會望到啲咩咧？我哋望到一個好恐怖嘅圖表，就係一個頭肩頸嘅形態，係一個睇跌嘅形態。咁然後就會跌穿的話咧，就 GG 啦成件事。咁成個5、6、7月咧，預期咧都會有排捱啊！如果成件事發生，咁而家距離呢個所謂頭肩頸咧，其實就過一半多啲啦，成個右手邊都未出現嘅。但係如果出現嘅話咧，咁呢件事咧就危乎啦。咁呢個就係嗰個圖表上面嘅分析啦。咁我哋抹開呢啲圖表，唔望呢啲咧，咁我哋又睇下一啲指標啦。睇下指標幫助到啲咩先？睇睇 CPR 就係 Bitcoin 每個月嘅平均價位。藍色呢3條，我哋望到72,000、73,000、75,000咧，就係5月份嘅平均價位。成個5月而家過咗19日，其實我哋係一日都冇掂過呢3條藍色㗎。所以咩咧？如果嚟緊去掂翻嘅話咧，係一啲都唔出奇嘅。其實係有一個叫做可預測性，原來有機會跌㗎。其實呢件事喺圖表上面係可以反映到出嚟嘅。另外第一個叫做綠色嘅目標價位啦，或者叫阻力咧，就喺呢個81,900嘅位置 hit 咗啦。hit 咗佢之後咧，而家慢慢跌翻落嚟。即係其實有好多人睇住個圖表去玩嘅，就係 take profit 咯，收工咯，5月賺夠啦，咁sell in May go away 啦。咁嚟緊最近嘅就係呢個75,000支撐啦，亦都係頭先嗰個 Glassnode 嗰個新聞裏邊有講到嘅一個75,000支撐位置啦。望完呢個 CPR， 我哋又睇下 Bollinger Band。Bollinger Band 之前貼住個頂升咗好多日啦，跟住然後個中線 Middle Band 嗰度好似企穩咗1日、2日、3日啦，點知跌穿埋。而家嚟緊個 band 底喺邊咧？個 band 底咧就喺呢個 lower band，就係藍色呢個位76,000嘅位置。76,000齊頭係一個幾關鍵嘅位置，因為而家我哋望到呢個 Bollinger Band 咧係有少少趨向翻一個平穩嘅位置。趨向一個平穩嘅位置，咁亦都唔難理解嘅一樣嘢咧。我哋整走呢個 Bollinger Band，我哋擺翻呢條線喺呢一個位，就係前高點嘅呢個位。我哋過咗好多個月份喺呢一度，而家突破咗上去咧，其實就可能會係變做提升咗一個階級嘅一個橫盤。之前喺度橫盤，而家就喺呢度橫盤。其實係可能會發生呢件事喎，咁我哋就喺呢個 Bollinger Band 上面，好似隱約望到呢一個狀態發生。咁所以喺75,000以上咧，最緊要企穩企實，唔好穿就去翻下一個階梯，唔穿嘅話可以喺呢個上邊嘅階梯度徘徊。咁去完 band 底咁我哋會預期76,000正啦。會上翻個 middle band 啦，上翻個 upper band。咁 middle band 而家個位咧就係79,000蚊嘅位置。upper band
82000嘅位，所以成個結構咧暫時係冇影響太多住嘅，只不過係一個叫做適當嘅回調咁解啦。好，跟住然後我哋再望另一個 EMA，EMA 綠色嗰條係20天，紅色嗰條係50天。我哋望到個 EMA 咧，紅色嗰位咧就係76,600，而家我哋正就喺76,600嘅位置。呢一個係一個幾重要嘅分水嶺，一個支撐位。如果穿咗嘅話咧，我哋就會突破回踩繼續跌。綠色嗰條我哋已經穿咗啦，綠色嗰位咧就78,500。我哋要喺勁短時間內上翻去綠色嘅上面，否則嘅話，你睇唔睇到嗰個紅色係咁樣啦？綠色個端已經出咗嚟啦。其實如果我哋徘徊多喺呢啲位置4、5、6、7日咧，個綠色端又慢慢端落嚟，然後就會形成翻一個叫做死亡交叉嘅 EMA。咁啊，注意啦，即係成個6、7月都會係一個低位嘅徘徊。咁啊 ，EMA 之前都同大家講過啦，睇一個近期嘅趨勢裏邊幾重要嘅指標啦。呢度有一個黃金交叉，呢一日之後，大家見到升得幾厲害啦。升完之後，反而呢啲位即係撐唔撐得住，就係一個好關鍵嘅位置。然後我哋望埋最尾嘅一個 SMA 就係呢個 Simple Moving Average， 綠色呢條50天移動平均線。位置喺75,800，所以我哋會見到75,000啊、76,000啊呢啲位咧有好多支撐，呢啲支撐 support 到搞得掂。呢一度200天嘅 EMA、200天嘅平均線就係遇到個阻力，咁啊跌翻落嚟。藍色呢條100天、50天要撐得住，能夠上翻去，再突破埋紅色上嘅話咧，咁成件事就會好美好。即係結構上暫時可以同大家講係冇影響到嘅，只不過我哋呢啲嘅支撐位，頭先咁多個唔同嘅指標嘅支撐位都要 support 到 ，support 唔到就一齊大聲叫一聲 GG 啦，我哋然後等6、7月啦。好啦，望完呢堆之後咧，我哋最後睇到一個圖表嘅分析。咁我 delete 咗呢一個最低呢個線啦，然後拎個黃金比例出嚟。今次個黃金比例咧，我哋由低度起，日線圖由低度起就係度呢度之前11月定12月最低位定1月啦，唔記得啦，由佢啦。呢一個位開始拉到最高，拉到最高去到呢個頂位，我哋望到如果以呢一個低位嚟一波反彈去計的話咧，跌到咩位置先叫健康咧？或者叫仲係健康咧？原來跌到落71,000，或者跌到落68,000，都仲係叫健康嘅修正、健康嘅回調。咁呢個位置有啲遠，好似唔太準。咁我哋就擺一個近少少。個唔太準係咩咧？太遠啦，嗰個數據。我哋拎個近嘅。嗰個近嘅意思就係揾一個最近嘅低位，階段性低位就係呢一個位置。我哋望到由低位開始升到呢度，升10格點啊，要回5格，回5格會去到邊啊？73,900或者71,000，呢度會有個黃金支撐。原來71,000、73,000係一個叫做黃金支撐。一日未去到呢個位咧，我哋都唔使灰心住嘅，唔使灰豬嘅。咁呢件事就係俾到一個結構上面嘅安心我哋。我哋望完呢個黃金支撐嘅話，我哋調翻轉望啦。我哋拎一個4小時圖嚟睇一睇先，因為我哋要 zoom 近啲睇一啲近啲嘅數據啦。我哋拎一個最高位近期階段性，就係呢個位計埋影線，拉到最低計埋影線，就係早幾日呢個位。呢個唔太叫做make sense 或者個有效性唔強嘅。因為呢一個係咪叫階段性嘅低位咧？因為好近而家今日嘅日子啊，所以唔太可能叫做準確、準程度高。但係照望住先，如果我哋由一個高位咁慢慢跌落嚟咧，係理應會有個反彈上翻去嘅，跌10格升5格，嚟緊先會繼續跌。咁所以如果嚟緊有反彈嘅話咧，最高位係會去到呢個79,400至80,200嘅位置。
呢度會有一個黃金阻力，大家可以考慮喺呢個位度 take profit。即係如果喺8萬之前呢個位冇 take profit 咁點啊？而家嚟多一次機會俾大家。但係呢個可能性或者呢個有效性偏低嘅原因係，萬一因為呢個係4小時圖，4小時即係每4個鐘就一支陰陽燭。萬一嚟緊嗰幾支4小時係好快咁跌咗落去嘅話，咁呢個所謂階段性嘅低位就冇效啦，就要再褪啦。咁所以呢件事我稱之為有效性唔高，但係叫做可以叫做參考下咁解嘅啫。咁啊，純粹望 Bitcoin 嘅話咧。75,000至76,000企得穩，一切冇問題。如果企唔穩，成件事我哋亦都望到呢個4小時圖嘅個走勢啊，個低點嘅走勢啊，大家望到嘛？其實已經係一個可預測性嘅事，希望佢能夠及時反彈上去啦，再創一個叫做近期嘅高位啦，咁先可以延續成件事。否則嘅話就只會升翻一半又貼住去咁樣。就會好似一塊鏡咁樣重複翻之前呢一段咁樣跌落去，咁呢個就係Bitcoin 嘅一個分析。咁今集就嚟到呢度啦。中意呢條片嘅就 subscribe、like、share 啦。咁就同埋大家要參加呢個 Bitcoin Pizza Day 嘅抽獎。咁就喺呢一條片下邊留言，咁就多謝 BTSC。然後我想要，咁然後再加埋你個 UID。UID 喺邊度揾咧？就係我 IG 上面嘅任何 post 都有啊。同埋呢一條片去翻我嘅 YouTube channel 啦。我嘅 YouTube channel 其實都有 Crypto Cafe。如果你喺白兵電台度睇的話咧，咁去翻我嘅 YouTube channel 啦 ，Crypto Cafe 啦，下邊嘅 description box， 即係呢個 info box 下邊都有呢個 BTSC 嘅邀請碼。咁你只要用呢個邀請碼去註冊開戶嘅話，你就會有個 UID 噶啦，咁你就可以嚟參加呢個抽獎。就係咁樣，今集嚟到呢度啦，多謝大家支持，拜拜。